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啊，歡迎嚟到 FIFA3.com。咁今日咧就有兩部好重要嘅器材嚟到訪。咁另外咧右邊咧最頂嗰部咧，嗰部係咩機嚟嘅咧？呢部機咧個名叫 Integrita。咁其實佢係呢個世界上第一部以 high end 嘅方式去設計生產嘅 NAS 嚟嘅。咁佢係針對高音質嘅重播咧而設計嘅。咁啊，所有除咗 YC 之外咧，所有支援 UPnP 播放嘅音樂播放串流機咧，都係可以用嘅。即係例如用 Lin 啊、NAMM 啊、Lumi 啊、甚至乎係 Cambridge Audio 啊、等等啦。總之你諗得到嘅串流播放用 UPnP 嘅，佢都可以播得到嘅。一嚿嘢啦，下面一嚿嘢咧就係一個 NAS 嚟嘅。咁你而家試 MAS3嚟嘅冚唪唥歌咧，都係喺下面嘅 NAS 嗰度攞㗎啦。係啊，當然啦。下面一嚿嘢其實係入邊有幾多 T 㗎？你有冇留意過啊？我所知咧，佢應該係可以插5隻 hard disk 嘅，咁就有 total 有即係總共有10 T 啦。咁但係因為佢行咗個 RAID 啦，咁行咗 RAID 個模式咧就可以即係有一個 protection 啦，對你啲 data。咁基本上應該可以用嘅話係應該6 T 嘅。6 T 擺歌都非常之夠啦。一般都應該都好足夠。一般啊，因為即係極少人係音樂會多過6 T 啩，好犀利㗎咯喎。冇錯。戲就話容易啲啫。咁但係呢個 hard disk 如果萬一有啲咩意外嘅話咧，咁佢最多可以頂得到死幾多隻咧？我聽翻代理講咧，佢可以最多可以有2隻嘅hard disk 如果壞咗，佢啲 data 仲保得住嘅。咁但係照計正常，一般嚟講，你壞咗一隻嘅話，你都會換㗎啦。咁佢喺前面個 panel 度都會有顯示嘅，應該就咁你就可以換翻隻好嘅 hard disk，咁啊重新 rebuild 過，咁就應該可以保障到裏邊嘅 data 咯。OK，好多謝紅嘅同我哋講解咗呢兩部機嘅一啲試玩嘅心得啦。唔使客氣啊，好啦，拜拜。